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會玩呢隻遊戲嘅，我係 Rubik's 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一齊嚟玩啦。就係呢隻，你哋講我講要咩啊？講句我要咩嗰個嘢？唔好意思啊，唔小心頂住嗰個屏幕，所以大家唔好介意啊。假毛卡添，多個寶礦啦，夠啊！夠咩寶礦？夠加呢個劍嘅寶礦啦，大家話好啦。哎呀，溝唔共啊！我嗰條蟹呢隻真係好普通噶，呢隻更加普通啊！又係呢隻嘢，大家我哋佢要呢隻同埋呢隻，呢間隻其實我都有啦，我更加呢兩隻未有嘅。喂，個屏幕突然間黑咗嘅，我要唔係呢支啊！我cut你咧你，有搞錯啊！間少少啊！呀！咁嘅話，共坑一隻咪溝共啦。我估試過幾次就會溝共噶啦。哇！有搞錯嘅，嗰共啊 ，yes！ 我攻佢啊！我計一隻先用呢隻坑嘢，我未用過嘅，假瘋狂難過。都係唔好啦。我估不如用呢隻先啦。我最後先至會用呢隻太版嘅。我嗰個係咪有啲危險啊？我先飛啊！喂，唔識飛嘅，有會咁樣啊，撈唔到。哇，呢招好型啊！咁佢依家一波個假贏啦。如果輸嗰有懲罰噶，咁自己入個巴個。我呢隻嘅會用兩鋪嘅。我不如用個第二隻啊，我換呢隻啦。呢隻我都未用過。乜亞非人嚟㗎？人類。堅強能力啦。點啦？我離開啦！我離開加樂平時人嗰啲啊！所以我 WiFi 有啲卡啊，各位唔好。
各位咧，佢唔好咁樣啦。然後自己講咗巴講俾各位睇，唔係朗巴講各位。跟住我哋就會用玩，唔係我哋嗰日玩翻，我哋嗰日用翻自己嗰個好啦。我講講我好友嗰一個喺邊啊？佢唔拍，佢係拍啦。啱啱講講唔小心，所以今次截屏我拍個衣鼠啦。嗰啲如果公有嘅屏，就喺下邊撳個公仔同埋俾個叻我同埋訂閱我啦。可以，拜拜。